間嚟到我嘅 YouTube channel。今日係我第一次錄視頻，今日就同大家玩下呢個風菇特惠 Fungus Swarm。佢係近期一款好紅嘅 roguelike 遊戲，好多博主 YouTuber 都仲喺度玩緊呢個嘅。我見睇落去都幾吸引，所以我就下載落嚟試下。佢個遊戲背景同個名差唔多，都係以蘑菇嚟做題材嘅。遊戲角色啊、攻擊啊、武器啊、怪獸啊之類嘅，都係用啲植物嚟做外形，都幾新鮮、幾特別，顏色方面都係幾鮮豔嘅。我啱啱玩咗冇耐，玩咗可能幾個鐘啦。但係好多佢有好，因為目前仲係一個 early access 嘅遊戲，所以好多武器啊之類佢都未解鎖嘅。咁佢好多都係 coming soon，而我都有好多未解鎖嘅，有未解鎖嘅武器啦。目前有嘅就係呢個菩提子，好似有把槍，應該叫做菩提子槍。有個西瓜鐮刀，我個人就比較鍾意呢個菩提子嘅。喺地圖方面，佢而家開咗3幅地圖，我就未打到第3關。佢有唔同嘅難度，我仲係未打過呢個冰雪世界。今日就同大家玩下呢張地圖啦。你睇，大家應該睇到佢嘅怪物都幾得意嘅。呢個係我都唔知佢係乜嘢啊，係一隻貝殼。我都唔知我呢個角色係叫乜嘢，好似粒波子咁。嗱，佢而家可以升級，升級咗之後你就可以揀，好似其他 roguelike 咁樣啦，可以揀技能，有呢個水槍，有呢個好似紅爪咁嘅嘢，有呢個可以落大石，呢個就咁一嚿嚿石咁跌落嚟，攻擊都好似幾高。又升級啦。我哋揀多啲可以幫助佢哋快啲升級，又會盡量壓低啲危險嘅技能啦。磁鐵都幾好嘅，可以離遠少少咁吸到啲經驗珠。呢個係可以升級你個基本攻擊嘅屬性。我哋攞呢個攻速啦，等可以射多啲菩提子。你睇下佢成個背脊都係菩提子，咁應該幾重，幫下佢射快啲。佢呢度久唔久會有啲特殊嘅 event 出現嘅，你就好似呢一個栗子，你就要去到嗰度，佢有個特定任務俾你，你完成咗之後咧，就要開到呢個栗子，佢就會好似個寶箱咁跌多啲嘢出嚟俾你揀。嗱，佢可以一次過跌好多，有技能啦，有材料之類。我呢個角色係比較特別嘅，佢唔係
因為佢唔係血嘅，佢係有兩個藍色呢兩個係盾。佢血呢個角色血係最少，但係佢有呢個可以補充佢，然後佢慢慢個身就填翻上去。佢有呢，佢仲有呢個特殊嘅火嘅，因為有懲罰點嘅技能啦。佢會非常強，但係佢直同時都會增加呢一關嘅難度。咁我哋今次就試下啦。佢會令啲怪行得快啲啊，你嘅獎勵會少啲，會難揾啲，寶箱會被破壞之類嘅好多懲罰，但係佢嘅同時亦都佢嘅技能會比較強。但係佢啲角色，佢啲佢啲怪都會幾 Q 㗎，呢個就啱啱佢哋揀嘅，好似個風火輪咁嘅嘢喺度轉。青蛙嗰個好似係洋葱。重新嚟過，因為第一次咁樣一邊講嘢一邊玩，唔係好習慣呢種一邊講嘢一邊玩嘅，好容易走神，顧得住把嘴就顧唔到隻眼，顧唔到對眼，顧到對眼又顧唔到隻手，試多次。有你頭先咁，啱啱開始就出咗呢啲，我哋試下呢個未見過，新。哦，佢啲放箭，攞箭出嚟，應該係。你揀呢啲升級咧，佢上面睇到會影響到咩技能？呢個增加佢個範圍，技能範圍。佢呢個技能係基於你有攻擊幾多次後會產生一次。咁我哋點攻速啦，攻速增加技能釋放嘅頻率。死咗隻之後比較怕死，匿埋一邊。又有輪子啦。開始有啲呢啲係咪啊？識行嘅青蛙都出嚟啦！呢個唔知做咩，我呢個放毒係全場中毒。試下呢個水槍，未試過用呢個水槍。佢個地下好煩啊，好跣，佢會有種跣嘅效果，一邊行一邊跣咁樣，控制會有延遲，又就神樹咗，我真係好屎，再試多次。
佢呢個分鐘唔知咩意思。我哋攞個 leaf blade 啦，草葉、樹葉刀啊，佢會轉下轉下咁樣，比較易操作。就算走咗神或者控制唔到，都可以靠佢嚟頂下。我哋盡量攞到個攻擊技能啦，咁樣可以盡快可以殺多啲怪，升多啲級。Thunder Strike， 佢呢個可以每次攻擊有機率可以令佢放一次閃電，不過機率好似有啲都係撞彩，唔知咧，放咁多下都唔會放一次。加多啲攻擊啦，加20%，就高。呢個紅色嘅唔知係咩咧？有啲兵，好似溜冰咁樣，去閃下閃下畫下畫下，好易轉唔到方向，調唔到頭，就咁樣撞落啲。撞落你嘅攻擊表，我哋繼續升呢個啦，好似幾好用。另外嗰個閃電機率好似有啲低，唔係好穩陣。起碼呢把刀可以殺多幾隻。就係咁快就重新嚟過。攞個磁鐵啦，等陣咁我哋可以攞啲機多個越嚟越多個。加攻速啦，咁樣可以放多啲閃電。因為呢個遊戲好似好多技能都係基於你個攻擊次數嚟產生嘅，所以攻速都幾有用。繼續升呢個，而家呢度2把刀，即係兩倍傷害。佢升到4級之後，或者升到6級之後咧，佢就有一個變形 mutation， 佢就會可以幫佢增加一種特殊嘅屬性。呢個閃避之後，將你鐳射出去，呢個就隨機同100%嘅機率。放一個活力標啊！你試下呢個。
想增加啲技能，釋放技能嘅技能，因為呢個閃電同埋嗰班閃電嘅技能真係太少啦。我哋繼續攞多啲技能啦，盡量要幫我哋殺多啲過客咧。水槍問好，我哋睇下咩嚟。因為好玩，而家多咗好多呢啲特殊嘅。呢個就升級咯喎，主武器個菩提子槍，呢個係每殺死一個敵人會分出3粒唔同嘅攻擊，呢個咯。嘅升級，會受到一次傷害會增加5%嘅傷害，會閃避一次會降低技能25%，會殺死一個精英怪會增加1個護盾。呢個冇用啦，我哋個角色會自帶一個慢慢恢復護盾嘅技能。呢個啦，呢個我哋每一次我哋可以無限次咁樣受傷，我哋呢個護盾我可以不斷咁增加傷害，都唔會減血。有個 boss 嚟嘅。我啲兵咁咪真係好跣，好易控制唔到就撞。呢把樹葉刀好似頭先咁樣放一個回力鏢上去，嗰個機率真係好細。冇血啊！可以有加血，俾人等個重生。繼續增加技能釋放嘅機率。滴血，哎呀！其實我覺得呢個遊戲都幾難玩嘅，或者係我都係技術問題，同埋佢每一次玩嘅過程咧，會收集到好多呢啲材料，可以做好多唔同嘅升級嘅。佢有好多呢啲特殊嘅任務啦，可以令你解鎖唔同嘅武器、唔同嘅技能。
家仲有差好遠，好多都下邊好多都買咗。不過呢啲真係差好遠，呢啲應該呢技能應該會勁好多。呢啲係新，下邊仲有好多都未出。呢度有一個可以用呢啲蘑菇去升級嘅，佢要呢啲咧，其實都好有用嘅呢啲升級，就會令你可以揀多次技能啦 ，shot reroll 一次，仲揀一次，多一個閃避。不過每一次每打一局先可以賺少少，仲要打好多局先可以解鎖晒所有嘅技能。係啦，同埋咧佢呢個火精靈呢度，佢好似可以係啊！你每一次玩嘅時候，佢增加難度之後咧，你要好用呢啲水去降翻低佢嘅難度，先可以消除翻上一個積累落嚟嘅。其實呢個特性都幾得意嘅。而家難度又降翻低，幫佢沖涼，沖個涼之後冷靜咗。呢啲水仲可以幫你增加你個角色嘅屬性，用一到兩次，仲好多啊！好啦，今日就咁先啦。其實真係呢個遊戲都幾襟玩嘅，我覺得可以繼續慢慢玩落去。多謝大家。